各位弟兄姊妹，今日呢係新春啊嘛，係嘛？新春呢，梗係講下賀年嘅揮春啊、對聯啊咁啊。咁啊，我今日嘅題目都特登作成好似個對聯咁嘅。咁但係呢，想俾大家從聖經裏邊嚟到去講幾句祝賀大家嘅説話，恭祝大家常常喜樂，一無掛慮，凡事興盛，主賜平安。咁啊，每一句都有出處嘅喎，都係聖經裏邊嘅説話，就係對我哋嘅祝福嚟嘅。咁所以新春賀年呢，我哋就係互相祝賀啦。咁啊，大家記得我哋而家呢就係進入到2025年呢，我哋教會有個新嘅主題啊嘛。咁啊，主題我第一次嘅講道呢，就係前個禮拜呢，係我同大家嘅講道，就係呢哥羅西書第一章前面嗰幾節啦。咁所以呢，我就同大家呢另外作咗4句，就俾大家呢嚟到去記翻我哋喺第一次講道裏邊所講嘅信息，就係呢祝大家主賜天福，永享福樂，信主得救，彼此相愛。咁啊，呢幾句呢就冇前面嗰幾句咁爽口係嘛？咁但係呢幾句呢就係正係我哋哥羅西書第一章1到8節，我同大家講到嘅一個主要嘅主題，就係講乜嘢呢？就係講我哋之所以有呢種咁樣嘅興奮即係嚟到教會，我哋彼此一齊祝賀，係因為呢我哋得到福音，而福音呢就係從邊度而嚟呢？福音呢就係從耶穌基督而嚟，但係佢帶俾我哋乜嘢呢？就係帶俾我哋盼望，而嗰個盼望就會生出我哋嘅信仰，就會生出我哋嘅愛心，係愛眾人嘅心。咁呢個呢就係上次我哋大家講嘅。咁所以呢，因為福音賜俾我哋天福，係主賜嘅天福，而呢個福音呢就俾我哋嘅盼望係永享福樂，係將來到永遠我哋得着福樂。因此我哋今日係信主得救，而且呢係彼此相愛。呢個呢就係我哋第一講所講嘅説話。咁啊，上個禮拜就多謝呢阿黃長老呢，就替我哋呢就係講咗一個信息，係復興2025。咁佢其中呢個結論裏邊呢，就叫我哋唔好做一個屬靈係唔係靈魂個靈，係呢係零蛋個零，唔好做一個屬靈唔好過一個屬靈嘅零蛋嘅生活。咁所以我調翻轉頭呢，就借用佢所講嘅説話呢，就請大家，我哋今年呢，既然我哋彼此祝賀啊嘛，咁我哋就下定主意，就要過一個屬靈嘅生活。呢個呢，就係屬於聖靈，屬於呢我哋靈命嘅生活。咁呢個屬靈嘅生活，我哋要復興。復興就喺黃長老所講嘅道裏邊就講一個復興嘅生命，就係一個有認罪有悔改嘅生命。一個復興嘅生命係一個有信仰又有跟從嘅生命。一個復興嘅生命係一個有信心又有行為嘅生命。一個復興嘅生命係一個有恩賜又可以發揮出嚟嘅生命。最後呢，當然呢個復興嘅生命就係有今生亦都有永生嘅生命。我哋唔要過一個呢係屬於零蛋嘅生活，我哋要過一個屬靈嘅生活。咁所以今年嘅主題大家記得嘛？我哋今年嘅主題就係8個字。呢8個字就係同心竭力成長成熟，就係喺我哋要睇嘅哥羅西書第一章第28、29嗰兩節所講出嚟嘅。咁所以呢，我另外就再恭祝大家，哇！今日好多恭賀説話喎，咁咧就因為我哋要成長成熟，我就恭賀大家靈命更新，多結果子，作光作鹽，盡心愛主。咁不如而家大家互相恭賀，你揀邊句？我剛才讀過出嚟都好啦，好嘛？就恭賀你隔離左右，起碼恭賀2、3個人先似啊！好啊，而家我哋一齊彼此恭賀啊！
喂，有人偷雞喎，偷工減料喎，講多幾句啊嘛，係咪啊？真係應該講多幾句。咁今日呢，我就嘅題目呢就好似一句對聯咁樣，滿心樂知神旨意，凡事確討喜悅神。咁啊，下邊嗰句呢就唔係起通嘅，就係呢應該討神喜悅。咁不過為咗我諗好聽啲呢，就調咗轉。咁啊，我諗嚟諗去呢，以我嘅才智呢，同埋我嘅時間呢，我就作唔到再好啲啦。咁所以今日仍然呢，就係呢，用呢一段經文同大家講呢對聯。咁啊就係滿心樂知神旨意，凡事確討喜悅神。咁啊，當然第一點呢，呢段經文呢，就係一個祈禱嚟㗎。嗰個祈禱呢，就係願意滿心樂知神旨意啊嘛。咁啊，希望呢，你唔記得我今日嘅講道主要嘅內容呢，你都記得呢對嘅對聯嘅上聯，滿心樂知神旨意。咁啊，我想問嘅就係，其實啲人過去呢，每逢過年過節就好緊張啊，叫去要個頭炷香啊嘛。咁我睇香港新聞嘅時候，我都覺得，咦，每年都要爭頭炷香。咁啊，頭炷香即係唔知有幾多個人可以插到落去嘅喎，係咪啊？即係大家逼我喺香港嘅時候就試過有意外啊，即係逼去要攞到呢個彩啊。咁而家大家就守規矩啲啦。咁但係都冇話100幾十人可以頭炷香啦。咁啊，點解大家要爭住過年去求支籤，去有個祈求呢？點解即係我哋睇香港新聞又好古怪啦？政府官員呢就走去呢，就係乜乜廟嗰度呢，就要係為香港嘅前程呢，就求一個籤啦。咁嗰個籤又話本來我淨係睇個 headline 啊，又話本來20籤啊改咗24啊。咁嗰啲內容我唔知啦。總之好緊張啊！嗰個籤文講乜嘢？咁點解啲人過年要去個廟度求支籤，為咗啲乜呢？咁梗係為咗好簡單啦，為咗知啊嘛，係嘛？想知乜嘢啊？想知道今年係點咯？今年係行咩運程呢？今年係好運呢，定係唔係幾好運呢？定係真係有個衰字喺度咁樣嘅呢？就呢，冇乜嘢求啊，求就係求個知字，係預先知道究竟係個運程係點樣。所以其實咁攞到支籤之後，無論第幾籤啦，裏邊都有個古噶嘛，古人好有句詩句噶嘛，咁啊要人解咯。咁啊個解籤嘅人呢，咁啊當然係應該有學識嘅，就將嗰個籤文嘅秘密嚟到向你解釋。咁所以呢，你自己睇嗰個籤文啊，即係喺新聞裏邊啊，睇見嗰個籤文啊，嗰4句説話，咁你可能都嗰度講乜嘢呢？你都有啲解釋。但係你話我冇嗰種智慧嘅喎，我冇受過訓練嘅喎，我解冇用喎。係嗰個解籤嘅人，佢呢就能夠將呢個籤文背後嗰個神秘知識能夠講咗出嚟。所以其實知識有價之外呢，即係有啲人講，喂，我讀咁多書，其實呢，我可以揾好多錢㗎嚇。知識有價之外呢，神秘嘅知識更有價。有人特別要坐飛機去到好遠嘅地方，為着去能夠得到一個人好能夠明白神秘嘅知識，係將嗰個神秘嘅知識你要解俾我聽。究竟我嘅運程係點樣？或者呢，一個 BB 出世嘅時候就請一個人寫佢嘅八字，寫佢生辰，寫佢嘅前途。哇！嗰張叫命書嚇，就呢話個爸爸媽媽好緊張啊，接埋呢就收埋啦。嗱，呢個呢就係我個 BB 仔 BB 女嗰個前程啦。呢個咩嚟㗎？係神秘知識，係屬靈嘅知識。所以其實喺新年裏邊呢，我就發覺喺呢段經文裏邊所講嘅滿心樂知神旨意，不如呢，我哋就話我哋唔好去求籤啦，求籤所求嘅只係呢個係偶像公仔所俾你嘅神秘知識。其實呢，求籤不如求神旨，係求問神嘅旨意。
神嘅旨意，哥羅西書裏邊呢，就話俾我哋聽，因此我自從聽見你哋啲好嘢之後，保羅話我就為你哋不住嘅禱告祈求，就願你哋喺一切嘅屬靈嘅智慧悟性上滿心知道神嘅旨意。當你普通讀呢節經文嘅時候，好普通啫，係要知道神嘅旨意啫嘛。而其實成本哥羅西書裏邊大部分嘅內容都係要俾當時嘅教會弟兄姊妹知道神嘅旨意。咁你話神嘅旨意，我哋成日都聽啦，做基督徒嘅我哋要跟神嘅旨意啊嘛。但係你唔知道原來神嘅旨意係咁有價值嘅喎。係呢個世上嘅人呢，好多人係特別新年嘅時候，佢好想知道嘅喎，佢特登花好多錢，或者在平常嘅日子，佢有特別嘅需要嘅時候，佢特登去拜訪一個人，俾好多錢佢，然後呢，要佢將呢種神秘嘅知識講咗出嚟。其實呢個呢，就係神嘅旨意啦。運程係乜嘢呢？前邊係乜嘢呢？所有呢個保羅喺呢度講，佢話你哋知唔知啊？我嘅祈禱啊，我第一個祈禱就係想你哋滿心知道神嘅旨意，所以滿心樂知神旨意就係我嘅第一點。好簡單啊，滿心知道神嘅旨意。呂振中牧師嘅翻譯，佢就將滿心知道神嘅旨意翻譯成願你哋對神的旨意得到充滿嘅認識，充滿對上帝旨意嘅認識，就係呢個祈禱，就係話新年裏邊嘅第一個願望。保羅話我對你哋成個教會第一個願望就係願你哋充滿對上帝旨意嘅認識。充滿認識就係代表就係能夠知道，完全嘅知道，充分嘅知道神嘅旨意係點樣嘅。充分嘅認識即係唔係淨係頭腦嘅認識，而代表埋我哋嘅感情、我哋嘅精神、我哋嘅靈性上面對神嘅旨意嘅認識。而呢種嘅認識神嘅旨意，就係應該可以影響我哋日常嘅生活嘅。你話牧師，我又唔係好明啦。咁你又攞翻解千腦嚟到去諗啦。嗰個簽文你攞咗翻嚟之後，對一般嘅人嘅影響係乜嘢啊？咁佢就會趨吉避凶，佢就會呢改變自己，連間屋嘅設計都改埋，連間屋嘅顏色都改埋，連自己嘅生活次序都改埋。點解要改得咁厲害啊？因為佢好信呢個神秘嘅知識。呢個世界係有屬靈嘅世界。我哋嘅生命係有屬靈嘅生命，呢個就係你嚟到教會裏邊嘅原因啦。你唔係淨係得呢個肉體嘅命，你自己知㗎。你去睇醫生只可以睇到肉體，睇唔到你裏邊。要睇裏邊要睇精神科，話千祈唔好去睇精神科。精神科我精神有問題，其實唔係啊。如果真係精神科，普通嘅知識就係幫助你了解你自己。但係原來我哋除咗肉體同埋精神之外，我哋仲有屬靈嗰邊嘛。所以呢個充滿咗上帝旨意嘅認識，係一個非常重要嘅對你重要嘅一個知識嚟嘅，係你唔能夠避開，因為呢個知識本身就係能夠影響你嘅日常生活。你必須透過點樣去認識呢？透過讀神嘅説話，因為神嘅説話就係將佢嘅旨意顯明啦。所以點解嗰本聖經咁寶貴嘅原因？因為裏邊所蘊藏嘅喺呢個人生裏邊，喺呢個世界歷史上邊，係好多好多係神嘅旨意在其中。所以我哋學習神嘅聖經，而且我哋透過禱告，你要尋求神嘅旨意，我哋同人嘅關係會受影響，我哋嘅決策點樣做決定會受影響，我哋嘅生活點樣生活會受影響，我哋嘅行為我哋一樣會受影響。所以呢個充滿咗對上帝嘅旨意嘅認識，係真係對我哋好多人有一個非常重要嘅成就嚇。好似呢，你初去信主嘅時候，你對上帝嘅認識，你就會問我乜嘢唔做得啊？但係到你今時今日，你就會問神鍾唔鍾意㗎？從呢，我做唔做得
去到神中唔中意，中間就係一個成長嘅過程啦。呢個就係成長成熟嘅過程啦。充滿對上帝旨意嘅認識，係當你不斷去尋求耶穌基督嘅靈，會喺你心靈裏邊會造就你，令到你可以累積對上帝旨意嘅認識。真正嘅智慧唔係淨係知道乜嘢係啱，真正嘅智慧係知道點樣將呢個啱嘅道理應用喺佢日常生活嘅裏邊。佢嘅事業、佢嘅家庭、佢嘅信仰，所有嘅決定都係互相相交嘅。你嘅事業會影響你嘅家庭，你嘅家庭會影響你嘅事業，而你嘅家庭事業會影響你嘅信仰，而你嘅信仰又係影響晒你生活嘅所有嘅部分。你係一個點樣嘅人，你要將來成為一個點樣嘅人，所有嘅嘢都係靠住呢種對上帝旨意嘅認識嚟到去建立起上嚟嘅，而來自神嘅旨意嘅認識係適合所有嘅人嘅。無論你係男女，你係老幼，無論你係乜嘢嘅背景嘅人，呢個神嘅旨意都係對你有幫助嘅。而且呢種神嘅旨意係令到你行在其中嘅時候，你會好有自信。行在其中嘅時候，你會好心裏邊平安，你會度過人生各種嘅患難。喺剛才我唱嗰首詩歌嘅時候，我嘅心喺度默想，我一路唱嗰首詩歌，一路喺度影響我嘅思想。咁我就想到，我哋基督徒同非基督徒喺呢個世上遇到嘅可能係相同嘅事。如果我有一日嗰架即係不幸係失事嘅機上面有我屋企人，有我咧親戚朋友，我同其他嘅喺呢個世上遇到呢種患難嘅家庭係一同一樣嘅。你話我可以避開，係可以避開，但係我又有可能係同佢哋同船嚟到去渡過。咁究竟有咩不同呢？個不同就非常大啦。就係話我哋同樣面對火災，我哋同樣面對一個興奮嘅慶祝國慶嘅日子，我哋同樣面對各種嘅人生嘅事，但係我哋裏邊就有神嘅旨意引導我哋。所以雖然我屋企可能遇到一啲係不如意嘅事，但係我唔係只係阿 Q 精神咁面對，我係真係有內涵嘅。我知道呢位上帝係睇住我嘅。我知道耶和華是我的牧者，我必不致缺乏嘅。呢個唔係一種口頭禪，而係事實上神真係咁樣應許過。所以呢種嘅信仰本身就帶領我哋同其他嘅人同樣度過一個環境，或者同樣慶祝一個快樂嘅事件，我哋有所不同。呢個係累積神嘅經驗。我哋喺人生嘅裏邊，無論我哋年紀幾大，特別係到我哋年紀大咗嘅時候，呢種豐富嘅經驗嚟到幫助我哋更加係有忠心嘅嚟到去跟隨神。我哋唔會離開神，而且亦都能夠透過我哋呢種累積咗對上帝旨意嘅認識啊，我哋可以指導嗰啲後輩走條正確嘅道路。你話你食鹽多過去食米，冇錯。但係你究竟可以俾到嗰個後輩乜嘢嘅指導呢？如果你喺你嘅累積嘅裏邊，你有呢種對神旨意嘅經驗，呢個旨意唔係一種知識啊，係一個日常生活，你不斷嘅使出神嘅旨意，你嗰個生命嘅智慧就與同人唔同啦。譬如舉個例，我哋新年嘅時候，我哋如果喺屋企新年嘅時候我喺香港嘅屋企啦，就打爛咗嘢嘅時候，咁啱啱咧就遇到咧有人嚟拜年喎。咁我嗰個親戚咧當然唔信耶穌噶啦，佢話咁樣你今年咁樣打爛嘢，你今年行衰運啊，係嘛？因為佢唔係講笑喎，佢覺得你新年嘅時候打爛嘢真係會帶俾你屋企衰運，咁佢就想話喂，你快啲做啲嘢嚟到去補救翻喎。但係你會點樣話俾佢聽啊？你有呢種累積對神嘅旨意嘅認識，你會點話俾佢聽啊？你話俾佢聽，
耶和華是我的牧者，我必不致缺乏。必有恩惠慈愛隨着我，我且要住在耶和華的殿中，直到永遠。呢個唔係只係一句口頭禪，呢個就係呢一刻我面對打爛嘢，人哋話係一個衰運，我清楚知道耶和華神嘅旨意，所以滿心樂知神旨意。下一句，凡事確禱喜悅神。呢段經文下邊就好長啦。呢個禱告喺第9節之後嘅禱告，佢話你滿心知道神嘅旨意。第10節就話係為咩目的呢？係好叫你哋行事為人對得起主，凡事蒙他喜悅，在一切善事上結果子，漸漸地多知道神，照着他榮耀嘅權能，得以在各樣的力上加力，好叫你哋凡事歡歡喜喜地忍耐寬容，又感謝父，叫我哋能與眾聖徒在光明中同得基業。他父救我們脫離黑暗的權勢，把我們遷到他愛子的國裏。呢個愛子，我們在愛子裏邊得蒙救贖，罪過得以赦免，裏邊非常之多嘅神嘅旨意嘅啟示。今日我同大家分享2、3點。第一就係過一個對得起主嘅生活，就係第10節，佢話點解你哋要知道滿心知道神嘅旨意呢？就因為你哋要過一個對得起主嘅生活。我哋日常生活、日常嘅行為係應該見證主嘅行為。我哋日常嘅行動態度，我哋嘅品格係應該係一個見證主嘅生活。無論我哋喺工作嘅地方、喺屋企裏邊，或者喺教會嘅裏邊，我哋都應該去表現到係似耶穌基督嘅品格。喺呢個咁快節奏嘅社會裏邊，特別係我哋從香港嗰啲大城市而嚟嘅，呢個社會係話俾我哋聽，成功係重要過誠信，成功係重要過你點樣做人。只要係成功就重要。但係我哋能夠知道神嘅旨意嘅人，我哋就知道我哋要選擇走一條正義嘅道路。啲人話我傻，咁你點樣答佢呢？你話唔係啊，我做事好有原則㗎，我做事呢係咁樣就咁樣㗎啦。咁佢話你傻啦，個結果係你吃虧啊嘛，你蝕底啊嘛。咁我哋點樣有答案答人哋呢？點解你要堅持做啲正義嘅事呢？點解你做正義嘅事唔係一個傻瓜，而係反而嗰啲唔做正義嘅事嘅人最終係個傻瓜呢？個原因好簡單啫嘛，就呢個世界有神，而神嘅旨意就係獎賞嗰啲行正義嘅事嘅人。所以我哋要選擇道路嘅時候，我哋選擇嘅係見證耶穌基督，尋求俾神嚟到喜悅我哋。有一次有個姊妹就同我講，佢話牧師，尋日俾人激親，如果我唔係個基督徒呢，我就鬧翻佢轉頭啦。你有冇試過？好似好多人都試過。我俾人咁樣激親，如果我唔係個基督徒，我就唔係咁做啦。咁我就讚佢，我話你做得啱。咁但係你係咪覺得好委屈呢？佢話梗係啦，我做基督徒做得好委屈啊，好谷氣啊。咁我就話俾佢聽，你唔使激氣，你諗下，主耶穌愛人，愛到肯為人而死。如果你唔為耶穌忍下氣，幫下耶穌做見證，咁你點對得住耶穌啊？我哋要過一個對得住耶穌嘅生活。其實過咗幾年之後呢，呢個姊妹呢個性格都變咗，佢已經分得到喺乜嘢事上邊係可以發嬲嘅，係應該發嬲嘅，喺乜嘢事上邊應該寬容大量嘅。當佢唔係
好認識神嘅旨意嘅時候，當然佢會覺得好委屈。但係當佢成長啦，佢嘅生命有改變啦，神嘅旨意就改變咗佢。佢已經唔係好似一般人嘅睇法，我唔係蝕底，我反而係賺咗啊！弟兄姊妹，日常嘅生活，我哋要過一個對得起主嘅生活。喺每一件善事上邊，你要結出果子。每一件善事結出果子係一個非常重要嘅行為。就係當我哋不斷對上帝嘅認識之後，我哋嘅信仰唔係停滯不前嘅，反而我哋嘅信仰越嚟越活潑同埋積極嘅。心靈嘅成長唔會跟住個年紀增長衰老停止，反而當我哋繼續去尋求神嘅說話，我哋繼續去祈禱嘅時候，我哋嘅心靈會繼續成長，繼續成熟。即使到咗晚年嘅時候，我哋都有機會做好多嘅，我哋可以幫助人，可以鼓勵人，可以為別人祈禱。我哋要傳遞俾後輩神嘅說話，教後輩嚟到禱告，做佢哋嘅榜樣。無論我哋係喺咩年紀裏邊，我哋多講一句好嘅說話，多鼓勵人，喺每一件事上邊做神嘅一個見證，我哋能夠將榮耀歸俾神。呢個就係在每一件善事上邊結出果子。但係跟住第11節，保羅就講咗一句說話，我記得我喺個聯合崇拜裏邊特登攞出嚟借題發揮嘅。呢句說話就係話，第11節，照他榮耀的權能，得以在各樣的力上加力，好叫你們凡事歡歡喜喜地忍耐寬容。保羅話要照住上帝榮耀嘅權能，要照住上帝榮耀嘅權能，加強我哋一切嘅力量。咁當你咁樣聽到呢句說話嘅時候啊，你會唔會係嗱？我再讀一次啊！照住上帝榮耀嘅大能，叫你哋各樣嘅力量都能夠力上加力。咁你會諗到乜嘢呢？你好容易就以為佢係講緊，哇！我同人辯論嘅時候，哇，個口才好好啊，唔會俾人窒親。你可能會話，喂，我比嗰個大隻佬更加有力氣。你可能會話，你話唔係喎，我比嗰啲人，哇，有神嘅能力幫我，我嘅思想更加敏捷。事實上係真嘅，神嘅能力係能夠起死回生，係咪？係真嘅，神嘅能力係有呼風喚雨嘅權能。但係耶穌基督嘅能力最常見喺邊度呢？耶穌基督嘅能力最常見嘅就係佢不辭勞苦嘅幫助人。耶穌基督嘅能力係佢知道幾時為着公義聖潔，你要潔淨聖殿。耶穌嘅能力就係當佢去為人釘喺十字架上邊，去愛罪人愛到死，而呢去忍受惡人嘅辱罵。呢個就係耶穌基督嘅能力啦。耶穌能夠呼風喚雨，耶穌基督能夠起死回生。但係喺佢整個人生裏邊，呢啲只係2、3次、3、4次。但係佢整個人生裏邊所表現嗰種能力，就係神聖嘅能力。而神聖嘅能力嘅目的係乜嘢呢？請大家睇呢節經文。佢話神聖能力嘅目的係叫你凡事歡歡喜喜嘅忍耐寬容。呢個力量唔係你自己可以有嘅，呢個力量一定係從神而嚟，從主耶穌基督而嚟。生活嘅重擔係好重嘅，特別家庭嘅重擔、身體健康嘅重擔、呢個社會改變嘅變化嘅重擔。我哋可能老啦，我哋嘅身體有好多挑戰，我哋真係需要好大嘅能力。但係保羅向我哋保證，
神會以佢榮耀嘅力量，使你嘅力量加強。而呢種力量唔係年輕人嘅力量，而係神聖嘅力量，係能夠令到你有耐心又快樂咁樣，你要堅持落去嘅。而呢個目的，呢種力量加喺我哋身上，力上加力喎，喺你嘅力上面再加力喎，加咩力啊？加神榮耀嘅權能喎，係目的係為咗叫我哋歡歡喜喜嘅忍耐寬容。事實上呢個社會實在有好大壓力，世界2025年我都講過有非常大嘅改變，我哋好需要有神喺我哋心靈裏邊，呢種嘅忍耐，呢種嘅寬容係從神而嚟嘅，佢俾我哋力量，係俾我哋堅持相信，即使最困難嘅環境，我哋都能夠好喜悅咁樣，你要達成神喺我哋生命上面嘅嗰個使命。我喺家庭裏邊嘅責任，我喺我自己身上面嘅責任，我喺兄弟姊妹之間嘅責任，我喺個教會裏邊嘅責任，我喺呢個社會上面嘅責任，我係能夠歡歡喜喜嘅忍耐寬容咁樣達成呢個使命。面對各種嘅考驗，面對我身體各種嘅改變，面對呢個社會點樣嘅改變，我哋能夠喜樂咁樣，你要堅持落去呢種嘅力量，因為我相信神嘅應許，我相信神俾我有恩典，神嘅能力每一天更新我，神答應過陪伴我經過人生每一個階段，神答應我無論係乜嘢環境，賜俾我一種平安，係呢個世人唔可以賜嘅。我想問下你，點樣忍耐寬容而可以歡歡喜喜嘅呢？哇，忍係好難忍嘅，所以個忍字前面應該加個苦字，苦忍啊，係咪啊？忍耐喎，幾難忍啊！嗰啲叫廣東話叫好難頂啊，嚇頂唔順啊，嚇呢個就係忍耐喎。我哋忍點樣忍啊？忍點樣能夠忍耐裏邊可以歡歡喜喜呢？弟兄姊妹，你答我啦。忍耐都已經夠啦嘛，係嘛？神你俾我力量去忍，我都已經好難得啦，我自己忍唔到嘅喎。你俾我力量去忍，忍完之後仲話會歡歡喜喜嘅忍耐寬容，其實就係我哋有一種另外一種生命啊！嗰種生命係有神嘅愛嘅生命，係愛神，係愛人，係愛我自己。我嘅目的唔係再同人比較，我嘅目的唔係淨係要去經歷嗰啲苦楚，然後為自己申冤。我嘅目的係要愛我自己，令我自己成長。我愛別人，令到別人你要成長。我最近再睇翻我10年8年前講嘅一篇講道，我話呢係為着別人嘅成就而開心，嗰個就係愛啦。弟兄姊妹，咁樣嘅善意，咁樣嘅慈愛，我想別人改過，我想別人好，我想別人有希望，我好想別人好似我一樣咁樣得到神嘅恩典。咁樣嘅態度就係能夠令到我哋喺忍耐裏邊寬容。最後呢節經文講感謝，感謝父神，感謝父神，感謝聖子。我讀一讀俾大家聽，12到14節。又感謝父，叫我哋能與眾聖徒在光明中同得基業。他救我哋脫離黑暗嘅權勢，把我哋遷到他愛子嘅國裏。我哋喺愛子嘅裏邊得蒙救贖，罪過得以赦免。呢個清楚講到係父神救我哋，又清楚證實係聖子救我哋。佢哋三位一體嘅神一齊嚟救我哋。所以我哋要為乜嘢感謝神呢？我哋要為獲得咁多寶貴嘅禮物嚟到感謝神。我哋係從黑暗嘅權勢拯救出嚟，帶入去耶穌基督嘅國度。呢個你話幾難得啊？我哋係透過耶穌嘅寶血得到救贖，係得着赦免，然後得着永恆嘅盼望。你話幾難得啊？我哋而家有資格係同所有進入光明嘅聖徒一齊能夠得着聖徒所得嘅所有一切，嗰啲叫產業啊！你話呢一切寶貴嘅禮物係幾咁令到我哋開心，
欣慰嘅一個事實，因為裏邊背後有一個保證，係從耶穌基督而嚟嘅保證，係從父神而嚟嘅保證。我哋必會成功，我哋嘅救恩必會成就。救贖唔係基於我嘅努力，救贖唔係基於呢個世界有任何一個人、任何一個黨、任何一個機構、任何一樣嘢俾我嘅恩典。救贖係基於創造宇宙萬物嘅主宰嘅恩典。無論我過去有幾大嘅掙扎，無論未來有幾多嘢我唔肯定，但係我可以肯定一件事，就係我在父神裏邊，我在耶穌基督裏邊係滿有盼望嘅。咁最後講到結束啦，我哋攞乜嘢嚟報答神嘅厚恩呢？所以一個滿心知道神旨意嘅我，滿心知道神旨意嘅你，係一個充滿感恩嘅人生。我哋反思下我哋嘅生活，我哋就會充滿咗感激。我哋知道，我哋喺耶穌基督裏邊係安全嘅。喺呢個世上，人睇嘅成就同我哋睇嘅成就唔同，而我哋睇嘅成就唔係阿 Q 精神，嗰啲唔係成就嘅度成就。我哋睇嘅成就係真實嘅成就，呢種嘅成就係喺呢個世上係好有價值。我哋呢種人，我哋呢種人生觀，我哋呢種有信仰嘅人，我哋喺呢個世上係最有價值嘅人。我哋呢種身份係呢個好難得嘅身份，而呢種嘅身份係唯有第一係父神賜俾我哋嘅，第二係聖子救贖我哋嘅。所以我哋能夠有呢種咁樣嘅身份，有呢種咁嘅盼望嘅人，我哋嘅人生係快樂嘅，係鼓舞嘅，係有力量嘅。我哋能夠同別人分享我哋嘅希望。所以最後我想問大家幾個問題：我哋係咪不斷尋求認識上帝嘅旨意？剛才你聽到我講啦，呢個世上神秘主義有價，神秘知識有價。你感唔感受到？神已經將最寶貴嘅禮物擺咗我哋面前。呢個寶貴禮物嘅入門係耶穌基督嘅救恩，但係救恩唔係就停喺救恩嘅門口，進入救恩嘅裏邊就係你繼續認識神嘅旨意，而神嘅旨意就打開一道非常敞開嘅大門，俾你進入去呢個世界，俾你進入去你人生裏邊最高峰嘅地方。今年我哋嘅目標係成長成熟。保羅所提嘅第一就係不斷嘅尋求上帝嘅旨意。第二，你願唔願意行事係甘願去凡事係令神喜悅呢？第三，你願唔願意用時間嚟到鼓勵人同埋祝福其他人呢？第四，你願唔願意依靠神嘅力量去堅持落去？唔怕而家遇到嘅困難障礙呢？最後，我哋係咪每一日都能夠為着神嘅拯救而過一個感謝神嘅生活呢？所以呢度5個問題就係成長成熟嘅5個指標：認識神嘅旨意、討神喜悅嘅生活、祝福別人、堅持落去，同埋凡事謝恩。我哋一齊祈禱。我哋親愛嘅天父，我哋感謝你嘅話語引導我哋，賜俾我哋力量。當我哋繼續係行喺呢條路程上邊，求你俾我哋能夠用智慧嚟到過每天嘅生活，就係從你而嚟嘅智慧，幫助我哋按照你嘅生活方式嚟到去指導我哋過每天嘅生活。提醒我哋擁有嘅榮耀
亦都提醒我哋凡事謝恩。我哋咁樣祈求，奉耶穌基督聖名，阿門。